係啦，如果有睇我哋 Facebook 咧，就有件大三角、小三角嘅金髮，咁你就而家呢個角度就睇到好多個大三角、小三角，再嚟，大三角啦，小三角喺下邊啦，係啦，就係為慎防你睇唔到呢邊係大三角，佢其實唔止一個啊，佢係好多個咁包住咗中間呢個。咁呢邊有個小三角，呢個係佢最有趣嘅地方之一嚇，之一。跟住你睇呢個位啦，你起粒粒突突嘅，其實你就見到佢嗰個礦嗰個生長形態啦，甚至乎有精尖喺度嘅，雙尖咁樣嘅，係啊，呢個反光位。咁裏邊呢，就有好多金紅石共生啦。即係金紅石、赤鐵礦、水晶共生埋一齊，咁亦都會有金紅石外露啦。咁如果你知道啊，金髮就叫金紅石啦，咁我哋叫金紅石外露，即係話佢嗰個難得度會高啲咯。因為金紅石通常都有水晶包住噶嘛，咁佢外露嘅時候，即係話佢冇咗啊水晶嘅保護，咁而佢亦都冇爛，都可以睇得到咁樣。咁你呢個咧就嗰兩個頭嗰個髮都係算密噶啦。呢度啦，呢度就好金啦。好啦，個底啦，佢依然係冇爛嘅。咁依然你見到啦，有其他精尖，有其他起伏，有山窿仔，有精柱仔。喺呢邊側邊你見到好多精柱啦，滿滿都是髮。所以其實佢完整度好高啊，只不過未必係好正常嘅狀態啊，即係話一件即係冇咁多粒突嘅水晶件咯。但係佢好嘅地方就係佢嘅粒突都係天然啊嘛，即係佢唔係爛，你記得下，佢唔係爛咗啊，佢係同其他水晶唔同嘅生長埋一齊咁解啫。咁我哋用燈睇下咧，可能會好啲啲。呢個強啲嘅，咁力遠啲。咁你睇到佢個金度啦。咁如果唔好咁強嘅咧，係啦，咁你就可能會清楚啲啦。喺後邊打燈咧，你睇到啦，佢透嘅，睇到發係點樣啦。咁冇燈就係咁樣，實物比而家呢個圖咧就金少少嘅，但係影相嘅話咧又金得滯，就係好矛盾噶啦。咁有時啲客會問金鈦定金髮，咁佢呢邊髮同鈦都有啦。記得髮即係話好似頭髮咁嘅 size 嘅髮晶，鈦咧就係粗啲一板板嘅髮晶，都係髮晶，只不過個名稱等你知道佢有幾粗嘅啫，唔係另一種嘢嚟㗎嚇。好啦，再旋轉個 keeper 水晶資料庫。咁我可能佢仲有啲其他神秘嘅可能性嘅，但因為我已經俾佢嗰個 record keeper 吸引住之後咧，我就冇再去睇下佢啲精尖究竟有冇其他特殊點喺度。好啦，拜拜。